50秒解鎖自製海鮮當飯。首先嚟到 Richmond 漁人碼頭買當造嘅加拿大牡丹蝦，跟住買原條三文魚翻去自己切係冰鮮㗎，再買海膽自己拆，然後去刺身鋪買魷魚同埋更加多嘅刺身。哇，好多嘢啊！事不宜遲，我哋開始解剖海膽。解剖過程中咗師傅嘅暗箭，拆解海膽嘅過程就好似上緊拜屙堂咁，幾經辛苦，終於整到海膽出嚟啦。下一步咧就係整呢個三文魚啦。喺整呢個三文魚咧個過程真係十分之 raw 嘅。如果觀眾睇呢條片嘅時候咧，就記得帶翻個嘔吐袋啦。跟住我就係整馬德蝦，馬德蝦，1秒搞掂啦，好簡單，真係做我哋最中意嘅 scallop， 正啊，海好好味啊！大家可以去 YouTube 睇完整過程。拜拜。